預太問水咯。例如我約咗車，你唔可以話5分鐘之前先咩咯，可能最好你10分鐘啦。你唔知嗰段時間會唔會突然間好多人打電話。所以我哋出街咧，尤其是我以前咧，即係嗰個焦慮感咧又唔好，因為咧你諗唔知有冇突發事件啦，會唔會去唔成啦，或者會唔會遲到啦。我哋大學站咧咪有個 lift 去金鐘嗰個站，但係嗰個 lift 壞咗，咁咧係要搭去大埔區再翻嚟。好彩我預咗成個鐘出門口，即係可能作為我自己呢個人咧，我都唔係好想話即係受限於我又唔想即係人哋一定要睇到我啊。安排得好啲係我嘅本分咯，就唔應該去到人哋度咯，個本分嗰陣時。討論區呢樣嘢咯，因為如果有人發現有問題，咁佢哋可能可以即刻上訪，咁咪即時 update 咯。呢啲就係見到一啲地方好棘咁樣咧，即係可能前面有斜路，跟住去到最尾冇咁樣，就會忍唔住自己可能都會放 story 而家咁嘅樣，即係避開某啲路同埋要經過某啲路，嗰個位我真係諗到，即係我哋以前就因為好似冇乜 app 係真係有呢個分，我都點知你睇一眼睇到。